各位老友，有啲人咧中意匿喺卧室度，有啲人咧就中意喺客廳放鬆娛樂。但如果你有咁樣嘅客廳同埋呢個超讚嘅電視地櫃，我信你啊，一定會同我一樣，中意喺呢度睇電視、讀書、休息，真係舒服到飛啊 ！Hello 老細，我係 Louis。嗱，我哋先嚟睇下呢個收納設計。呢個電視地櫃咧有防塵條鐵板，收納電線超科學，唔需要再擔心電線立亂啦。咁中間咧，我哋有兩個下翻門嘅鐵板櫃，而且坐背板連接電源線超方便，插電器輕輕鬆鬆。咁啦，我哋再嚟睇翻個外觀啦。兩側咧係 I18嘅大圓角，紅木條紫色面無縫銜接，靚到冇朋友啊！哇，睇到啦！哇，好屈指喎！咁我哋嘅重點嚟啦，電視機背板啊係採用多元素嘅拼接設計，45度拼接嘅木紋同埋石紋花樣拼接，再加埋花式線條同香檳色金屬勾啦，層次感滿滿啊！成個客廳嘅格調都提升晒。無論你嘅家居風格係北歐簡約、現代時尚定係中式典雅，呢個電視地櫃都可以完美融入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快啲聯絡我哋啦噃！記得幫我哋點讚、分享，仲要關注我哋嘅頻道，更加多靚家具等住你發掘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！